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再上嚟同大家跟進下內地海底撈事件啊嚇。咁因為咧呢兩日啦就好多資訊就出咗嚟啦。之前啦就幾日前啦，我就上嚟做咗一個報導啦。因為呢單嘢啦，實在令人感到不安啦，亦都係毫無道德底線啦，真係好唔文明啊嘅一件事啦。無論啊，真係搞到啊海外啊同埋台灣啊，總之好多外地嘅傳媒啦，都恥笑緊我哋中國人嘅道德底線到底係邊呢？咁就呢單新聞就鋪天蓋地咁都即係發貨咗出嚟啦。咁就對我哋中國人就好多就又係一個好覺得我哋好唔文明嘅一種民族啦。咁呢件事啦就到咗今時今日啦，就好多資訊就更加出咗嚟啦。咁喺講呢件事之前啦，就各位觀眾就支持我嚇，記得幫我 click 個 like、留言、訂閱，記得咧就幫我分享呢條影片出去。咁啦就正式開始我今日要同大家再跟進嘅海底撈呢件事嘅話題啊嚇。咁啦之前啦我就同大家講咗啦，幾個年輕人啦就食海底撈啦，就食下啦，可能又飲咗酒意啦，就擒上去海底撈上邊小便啦。咁當呢條影片流出嚟嘅時候啦，就得到好多唔同國家嘅傳媒啊，同埋新聞報道啦，就鋪天蓋地咁流咗出去啦呢條影片啦。咁咧就對我哋嘅國家嘅影響都幾大下，就又俾人哋覺得我哋中國人好不雅，好冇道德底線啊。咁啦亦都係當其時啦，好多包括我哋自己嘅國內嘅網民啊，同埋我哋香港人啊，都對呢件事啦就覺得好不公啦，亦都好難接受啦。幾個後生仔做出咁嘅行為，結果啦即係得到嘅法律嘅制裁就係咁簡單啦。而且啦海底撈啦都係一個咁大集團嘅企業公司，亦都係上市公司啦，就得到咁嘅賠償啦，亦都對佢係好不公啦，亦都係對幫襯海底撈嗰啲食肆嗰啲客人啦，即係帶來好不安啦。咁啦當初啦就之前啦就一路的資訊都即係未證實得到一個結論，真正嘅法律上嘅結論就係不過咧就係有啲資訊流出嚟，將會點樣大致上喺大陸犯呢啲嘢會點樣啦。咁嗰日啦，我記得我報道啦，我嘅報道都係有去搜尋啲資料先講嘅，唔係我自己講嘅。咁啦，當其時啦，我一睇到呢單新聞嘅時候，我當其時我都係冇報道嘅，因為資訊太少，淨係睇到一幅圖就寫住海底撈小便事件啦。咁事隔3幾日之後啦，又多咗資訊出嚟，有埋影片出嚟啦，咁我就忍唔住一定要出嚟報道啦。咁當其時亦都同大家講咗個資訊就係話俾我哋聽，當其時海底撈報咗警，亦都拉咗呢幾個年輕人，就係總之呢幾個做不雅嘅呢幾個事主啦。咁就海底撈亦都即刻就告佢啦。咁當其時就嗰個公安就話大致上佢就係犯咗呢啲不雅嘅行為啦，不雅騷擾嘅行為啦。咁呢種行為啦，就喺內地嚟講就好輕判啦。咁對海底撈嚟講就唯一可以追究嘅就係索償啦。咁當其時嗰幾日啦，就係無意
即係有啲新聞咧嘅資訊咧，就係話只能夠得到10萬蚊嘅賠償喎。當時啦，我哋就好驚訝啦，亦都覺得話大陸嘅法律係咪真係咁樣咧？即係好唔公平咯！即係話咁大嘅企業公司10萬蚊嘅賠償，一日人哋係連鎖店上市公司，一日求其一間鋪頭嘅收入都唔止啦，而且你而家發生咁大型嘅令人咁不安嘅事件，好多無論你嘅生意額或者股市都會肯定會跌得好緊要咯，包括埋未來嘅生意額一定會好多人會抗拒咯。的而且確呢種行為咧，真係唔係咁容易去接受到㗎。即係一諗起話海底撈發呢件事件，好多人我相信都話短期之內會好多人會選擇唔去食咯。咁對呢間公司帶嚟好大嘅損失啦，包括埋佢有上市公司啦。咁啦，經過呢件事啦，咁初頭啦就冇辦法知道呢件事發生喺邊一個區域啦。經過海底撈亦都係保障佢嘅食客，希望佢嘅幫襯佢哋嘅客人佢哋一路對佢哋呢間食肆嘅支持嘅客人要做出一啲即係好實際嘅一種賠償同埋一種安撫咁，因為咧如果譬如嗰日我有去食海底撈可能我聽完之後都影響咗我成個人嘅心理食嘢諗到都會覺得可能會嘔反正都影響咗成個人嘅心態啦。如果你當日有去食海底撈嘅話，因為的而且確當時係搜唔到喺邊度你就會好不安，會唔會我又喺嗰度食咗？會唔會嗰度啲嘢好核食咗啲好唔乾淨、好核突嘅嘢，即係令人個心理好難接受啦。咁海底撈啦就正式就發咗一個聲明啦，就經過呢10日不定咁去追查啦，又透過警察公安嘅幫助啦，就搜到出嚟啦。原來呢間嘢就發生喺上海嘅外灘海底撈啦。咁亦都係為咗賠償俾食肆同埋消費者嘅一個即係安慰啦、安撫啦，就作咗一個聲明啦。咁咧我就大致上同大家講下佢作咗一個咩聲明啦。咁啦，海底撈上海店小便事件啦，就以4000張單獲賠償啦。意思即係話當日喺嗰間上海外灘嘅海底撈嗰間食肆消費嘅每一個客人嗰張單都會得到賠償，而呢個賠償咧係10倍奉還。咁啦，中國嘅知名火鍋連鎖店品牌海底撈近日啦就爆發咗在海底撈小便事件，海底撈表示啦，將對影響顧客嘅提供賠償啦，就每一張單啦，大家聽住喎，每一張單啦就10倍奉還。即係例如啦，你今日去咗嗰間食肆消費咗1000蚊，你就會得到10000蚊嘅賠償啦，而呢1000蚊亦都唔會收你嘅費用啦。總之啦，就賠翻10000蚊俾你啦，10倍奉還啦。咁啦，嗰晚啦，當晚啦，嗰間食肆啦就有總共啦就有4000張單。
單啦，即係有4000張台啦，咁啦任何一個喺嗰間食肆食咗嘢嘅，無論你係有單據又好，或者係你碌個卡又好，或者係總之你付個費入，只要你有單有據，佢都會賠償俾你啦，絕對係10倍奉還啦。咁啦，事發啦呢件事啦，就事發喺上個月嘅24號啦。當嗰段短片顯示海底撈嘅一間門市啦，兩個男子就喺包廂入邊食下嘢，用餐時小便嘅短片流出之後啦，好多食肆嘅食客對呢件事感到不安啊。咁海底撈啦就經過詳細不停咁去追查啦，就查到呢間嘢就喺上海啦。的而且確啦，因為海底撈啦就有1400間分店啊，咁就遍佈海內外啦，外國啦，同埋香港啦，最多嘅就係國內嘅分店啦。咁海外都有好多分店嘅喎。咁咧就總共有1400間分店啦。咁咧佢就話因為數據龐大啦，就當其時啦嗰幾日啦，就好多人都不停咁追問究竟呢間呢間不雅嘅小便嘅食肆發生喺邊個地區邊間鋪頭，好多人不停咁去即係追究啦。咁結果啦，佢就好努力咁嘥咗10日時間，終於就有咗答案啦。亦都係公安亦都幫助佢哋就同埋得到個結果，就正式咁宣佈咗出嚟啦。即係當初咧，佢唔願意講邊間食肆，就係的而且確因為太多分店，而嗰條短片咧又唔係食客，亦都唔係工作人員影到嘅，而係嗰其中嗰幾個好唔文明嘅食客嘅一邊即係自己迷女嘅人影到之後，無意中掉上去，好快就俾人鋪天蓋地咁發放咗出嚟，所以個資訊啦就好難查到究竟係邊啦。咁而家啦，佢就亦都有呼籲啦。總言之啦，喺個呢間上海外灘嘅海底撈食過嘅客人啦，都會得到10倍嘅賠償，即係如果你嗰張單係1000蚊嘅，就賠償18000，總之係10倍嘅奉還啦。咁我哋而家聽到啦，就覺得對海底撈嘅嘅行為啦，都幾值得我哋係去體諒佢啦。的而且確佢都係一個受害者啦。咁亦都係佢為咗對佢嘅佢嘅食客對佢嘅消費者做出一啲好適當嘅賠償，去安撫嗰啲客人啦。的而且確佢都係一間好大嘅上市公司集團而做出呢啲賠償咧，唔係賠償喺自己，係賠償係俾所有嚟幫襯過佢呢間店嘅客人咁我哋睇到呢啲資訊啦，就對海底撈呢間連鎖店啦，就有返啲信心啦，亦都俾佢一個讚啦。佢所做嘅為食肆為我哋啲消費者爭取到嘅一啲公義咁樣，亦都欣賞佢呢間鋪頭即係都幾有責任感啦。而且啦，佢亦都係好無辜啦。咁至於佢
會唔會得到額外佢鋪頭嘅賠償啦？佢就冇公布啦，但係佢就絕對就係同所有嘅客人第一時間係為客人追討索償先啦，保障俾客人先啦。咁呢樣咧就幾值得我對海底撈嘅一個敬仰啦，覺得佢哋都幾有品德啦，咁呢間公司都幾值得我哋去尊敬，繼續去幫襯啦，亦都相信佢嘅質素有翻咁上下啦。咁今日啦，我就大致上就同大家就上嚟講翻對，亦都係對海底撈做一個公平嘅分享啦。因為之前啦得到嘅資訊就係話佢淨係索償向嗰啲事主索償翻10萬蚊，原來唔係喎，嗰啲資訊係未清晰嘅喎。咁呢2日咧就由13號打後啦，就佢同公安同埋好多法律上嘅追討就得到正式嘅賠償，亦都係正式咁有咗答案啦嘅追索嘅答案啦。咁佢自己亦都係承諾咗會對每一個結果啦，即係嗰幾個事主會唔會賠償到都好啦，佢一定會對呢單嘢作出嘅回應，就係每一個食肆佢都會用10倍嘅償還啦。咁當然啦，呢10倍嘅償還，佢一定會向嗰幾個好冇仁義道德、好冇道德底線嘅人去追索啦。咁我哋都希望佢追索得翻啦，因為佢都好無辜啦。但係起碼佢對我哋嘅食肆對佢嘅消費者都好負責任啊嚇。咁呢點啦，我就幾欣賞佢嘅。咁再講下啦，就亦都係再同樣亦都講下，希望我哋內地嘅同胞啦，經過呢件事啦，真係樣樣都增值下啦，就唔好俾外界取笑我哋嘅國家唔文明啦，毫無道德底線啦，的而且確啦，呢單新聞啦就鋪天蓋地咁流咗出海外啦，亦都俾台灣好多加拿大好多外國就好多媒體報道咁咧，亦都係呢件事咧，亦都係證實咗，我亦都係要同大家講下嘅，即係海底撈咧，真係唔係話做一啲假新聞嘅求其噏下話賠償。呢2日啦，就好多媒體啦、微博或者係小紅書都一啲佢哋嘅食客啦，就話無意之中啦，就發覺自己多咗幾千蚊啦。原來咧就去查啦，呢幾千蚊係點嚟嘅啦，先知道原來出咗一單咁嘅新聞，就得到咗賠償啦。有啲媒體下邊或者係一啲平台下邊嘅留言啦，就話無端端有一個客話無端端多咗4000蚊，亦有啲客又話又係咁樣。如果唔睇到新聞，都唔知點解會多咗呢個4000呢啲一筆唔知幾千蚊嘅賠償啦。即係證明咗的而且確。海底撈係真係做咗咯，就唔係一啲好假嘅消息咯。咁啦，今日啦就同大家大致上就分享到呢度啦。希望我都係仲係呼籲嘅，就係希望我哋國內嘅同胞啦，無論係家長又好，小朋友又好，多啲灌輸特別係小朋友啦，家長多啲就要注意灌輸多啲思想，就係由細到大啦，要培養佢哋道德啦、衛生啦、禮貌啦、禮儀啦，
咁啦就我哋嘅國家啦，即係講緊我哋嘅偉大嘅國家，就其實就好多嘢咧就越嚟越先進啦，亦都越嚟越龐大啦。好似我哋而家咁成日返內地消費啊，因為內地有好多好食嘅嘢，地方又大啊，同香港消費又差好遠啊。的而且確香港啦，因為消費就比較高啦，同埋香港地方細啦，好多人啦，假期啦就一放假啦就湧上北上去玩啊，食下 relax 下減輕下平時工作嘅壓力啊。咁啦最緊要啦，我哋去玩食之餘啦，就好注重就係衞生啦。咁啦就希望啦，國內嘅同胞啦，大家啦都一齊就為自己嘅國家建立一啲文明就家長嘅教育啦就好緊要啦。而家嘅年輕人又好，小朋友又好，就多啲係提升自己啦，禮貌禮儀道德呢個好關鍵你如果由細到大咧有呢種思想啦，你去到其他嘅國家啦，你都會好俾人哋好好嘅觀感啦，對自己嚟講啦都係一個好好嘅修行嚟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海底撈呢件事件啦，就講到呢度啦。咁啦，因為啦，我的而且確啦就知道咗呢個資訊之後啦，就一定要上嚟同大家再詳細分享下而家嘅結果啦，正式得到嘅知識啦，亦都對海底撈呢間企業，大家都依然起碼有返信心再去幫襯佢記得喜歡我呢條影片嘅，幫我 click 個 like 就留言訂閱對我呢條影片咧有咩意見或者你又有咩睇法咧，就喺下邊留多啲你嘅説話啦，我哋可以大家一齊探討記得啦各位觀眾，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下集再見啦，拜拜。